喺香港嚟講，好多時都係睇下自己適合咩工作，所以就入咗行啦。但係突然間有一日就收到太太主動聯絡我，就話生咗乳癌，兼且同先生分開咗。當佢發揮到佢嘅功能嘅時候咧，你見到點樣幫到一個家庭、一個病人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好有意義。我今日咧就同一個年青嘅同事咧傾下偈啦。咁啊呢個年青同事咧咁喺外國翻嚟嘅，喺外國長大嘅。咁啊翻到嚟香港咧就完全係冇一啲人物嘅關係嘅。咁啊但係又加入到保險嘅行業喎咁樣。咁啊就想知道下你點解會選擇保險呢個行業咧？首先多謝 Toby 姐嘅邀請先啦。咁我就比較簡單嘅，其實我入行嘅過程，大學畢業，咁我本身係讀酒店管理嘅，喺外國喺加拿大嗰邊。咁返到嚟香港作為一個 fresh grad，咁好自然即係揾工作嘅時候就會可能去下啲 job 嗰啲 job fair 啊、job expo 啊，咁亦都冇特別話只局限喺酒店嗰個行業嘅，樣樣嘢都做下啲 research，explore 下啲機會，咁就接觸到保險呢個行業。剛好我嗰段時間翻嚟咧，其實公司都比較注重去招募一啲大學生，咁所以有好多嘅 recruitment，佢哋搞啲活動咧，其實都係會針對我哋呢嗰個 age group 嘅人，咁變咗出席多咗佢哋嗰啲 function，又覺得幾好玩喎，咁更加引起我個興趣去了解呢個行業適唔適合自己咧。咁偶然就遇到唔同嘅即係而家叫同事啦，當其時即係一啲做咗好耐好有經驗嘅同事，佢傾偈啊，去深入了解佢哋嘅工作嘅模式啊，咁自然然覺得可以試下喎，即係唔一定係我讀呢個科目就要做翻呢樣嘢。喺香港嚟講，好多時都係睇下自己適合咩工作。咁所以就入咗行啦。咁14年啦。但係你初翻嚟嗰陣時，咁你又中文又唔識嘅喎，以我所知嚇。咁人又冇朋友嘅喎，基本上嚇。咁因為我所知你就好細個已經過去嘅啦，咁樣。係啊。咁其實都有啲困難嘅喎。咁你點可以喺呢個行業嗰度堅持咧？係有第一嗰個語言嘅困難嘅，呢個係嘅。咁但係接觸得多啊，真係所以語言咧，每日去接觸咧，係真係會練到嘅。另外就係翻到嚟，其實人物係真係冇乜嘅，因為朋友全部都係喺翻外國嗰邊，就冇翻嚟香港。咁但係就變咗好多時要自己好主動去揾唔同嘅可能興趣班啊，咁可能因為自己又係啱啱翻嚟香港，都係要揾啲節目俾自己嘅，咁所以就會喺呢啲途徑揾啲興趣班啊。公司亦都會有一啲 road show 安排俾啲新同事啊，咁努力啲去主動啲去喺呢一方面 cold market 嗰度去建立咯，係啊。咁即係幾好啊！即係唔係樣樣困難都冇得解決，係有得解決，係要揾方法去解決。係啊，自己諗方法咯，覺得呢個好緊要。係啊。好啊，咁你做咗都10幾年啦，有冇啲特別啲難忘啲嘅個案咧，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？都有嘅，我諗其實好多時係接觸一啲醫療嘅賠償啦，就會比較深刻少少。幾年前會有一個客戶40幾歲女士嚟嘅，當其時其實係佢兩公婆去買保險嘅，咁反而因為個太太係一個生意人啦，好叻嘅。咁比較獨立嘅，咁其實係先生嗰陣時鼓勵佢去買保險。佢初佢都冇乜興趣去深入去了解，咁但係先生同佢講話買啦，因為即係多人去了解危疾啊、醫療嗰啲，咁所以佢就接受咗先生意見，咁樣去投保咗。一直其實我係同先生聯絡嘅，係啦。之後差唔多4-5年後咧，其實嗰段時間佢兩個都冇乜點揾我。咁我就覺得可能生意即係工作上比較忙啦。但係突然間有一日就收到太太主動聯絡我，就話生咗乳癌啊，有乳癌，兼且同先生分開咗。對佢嚟講當然一個好 shock 啦。咁但係我聽起上嚟我都係覺得好 surprise。佢一個人要去面對個乳癌個病啦。咁
當時佢投保嘅時候，其實佢並不太即係深刻去刻意去記住究竟買咗啲咩啊，或者點樣噶嘛。咁所以佢反而即係喺嗰刻佢會好擔心幾樣嘢嘅。佢好擔心自己個生意啊，佢盤生意即係因為佢要繼續經營，咁佢唔希望收入會有啲咩中斷。醫病亦都唔知道自己買嗰份保險夠唔夠 cover 嗰啲 expense。咁所以同佢坐低咗，真係花咗好多時間 go through 晒保險上有啲咩幫到佢。咁所以成個流程陪住個客咁樣去佢去睇醫生、做手術、做理賠。佢亦都好 appreciate 身邊有個人可以除咗可能喺保險嘅資訊上邊去provide 到俾佢，或者理賠幫到佢之外，可能有個心靈上陪住佢係啦，即係傾到偈嘅一個人。咁所以呢個即係我都覺得好深刻，因為醫緊病，佢亦都知道原來有筆資金幫到佢，真係幫到佢個生意上邊啊！因為佢可以用佢用咗嗰筆錢咧，去請咗啲同事去喺佢醫緊病嘅期間去繼續 run 間公司。所以變咗佢可以好專心去醫病。即係個不危疾嘅賠償。係啊，冧心咁樣賠咗俾佢，咁佢變咗好 appreciate 呢件事咯。咁所以即係對我嚟講，呢一個 case 會比較深刻少少，因為睇得到真係背後，即係成日都話保險有好多種，保險嘅呢兩個字其實旗下醫療啊、危疾啊，全部呢啲，當佢發揮到佢嘅功能嘅時候咧，你見到點樣幫到一個家庭啊、一個病人嘅時候咧，真係你會覺得好有意義，個價值喺翻度。亦都令你咧深深咧感受到自己咧係一個保險嘅天使啦嚇，做一個天使嘅角色咁樣啦。冇錯，除咗賠償之外，咁仲係可以陪伴到，即係而家都唔係可以講話客人啦，一個朋友噶啦。係啊，因為好多時即係唔係單單係可能銷售一個產品，咁你銷售完就到期時佢需要就再揾我啦，咁即係做賠償就揾我啦，唔係咁簡單，係好。係會深層次啲咯，因為人與人溝通，咁佢喺有困難嘅時候，佢都希望有個對象，可能心靈上或者有個人可以分享下，咁呢一個就已經去到另一個角色，咁幾個角色合一咁樣，其實會覺得自己真係呢一個工作或者呢一個使命，我哋係有佢嘅價值喺度嘅。咁如果係咁，你又有啲乜嘢説話或者講法咧？對於一啲我哋團隊裏面一啲同事，有啲咩想同我哋講下？新同事啦，可能係啦。新同事嘅話，我會建議或者即係覺得啦，唔好心急，但係做呢一行係要用心。係啊，因為好多時可能尤其是新同事，佢會好心急想 close 一個 deal， 或者好心急去揾客然後簽到張單咁樣。係啱嘅。係啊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咁但係當佢遇到啲困難嘅時候咧，咁就好快就會可能氣餒啊。唔好放棄咯，係啊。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候，你如果用心去先學好可能個產品啊，先學好同客人溝通嘅技巧啊，除咗銷售以外，本身 operation 上啊，理賠上嘅流程啊，其實呢啲全部係增值緊自己嗰個喺呢個行業裡面嘅專業。變咗其實除咗你見客，即係新人見客，能唔能夠令到個客人購買投保之餘，其實當你可以講到呢啲個產品一啲嘅好處啊，日後 follow up service 係個流程係點樣啊，嗰個技巧上同個客溝通到咧，其實呢樣嘢係令到個客對你有信心。咁所以心急還心急，咁但係咧都要加翻少少心去進步，去令到自己係增值喺呢個行業，有好多資訊自己要主動去吸收。係啊。即係話所有同事咧都必須要時時刻刻咧裝備好自己啦。係啊，絕對係啊。你越裝備好自己嘅話咧，你嗰個成功嘅機會咧係越高嘅。會啊，同埋客戶係會 feel 到嘅。今日咧好多謝 Amber 咧上嚟同我哋分享佢個故事啦。
咁如果各位觀眾咧鍾意呢條片咧，你哋可以分享出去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